我覺得我同其他女仔係一模一樣㗎，我同佢哋冇分別㗎。我肢體傷殘，你望落去我真係跛嘅，但係我仍然可以做到床上面佢哋做到嘅嘢。有啲喺能力範圍之內嘅嘢咧，之外嘅我都可以做到，我會覺得我 OK 㗎。喺性嗰方面咧，我係戰勝咗我自己㗎。Hello， 我叫 Amy， 我今年40好多，咁我隻腳咧係天生遺傳嘅，咁係肌肉肢體痙攣。我啲 partner 我通常都喺因為我嗰陣時喺的士女 call 台嗰度做嘅，咁我都喺的士個 call 台嗰度咧識嗰啲的士司機啊，通常都會打電話上嚟啊，問下你啊點啊，即係你有冇屬於睇下你有冇男朋友嗰啲啦。即係如果你係冇嘅咧，佢就會話食唔食嘢啊，買嘢上嚟食啊。即係如果星期六日冇車就嗰啲就喺度就可以咯。咁就話好啊，你買嘢上嚟咯，咁我買嘢上嚟食。咁已經見過面啊嘛，咁即係唔會話即係好似我佢咁咯。咁大家見過面 OK 冇問題嘅。咁你再第二次再約你嘅，可能或者去下街啊，睇下戲咯。係啊，跟住第三次就上床㗎啦。呢個喺埋一齊咧，唔代表話即係兩個人咧同居啊結婚嗰啲喎，係算係幾 open 嗰隻咯。但係我係中意玩一夜情嗰啲喎，我唔中意玩嗱，我同你一齊就以後都係我同你一齊，你唔可以追第二個呢樣嘢咧，我唔得咯。係你中意你唔介意我係有啲咩缺陷嘅，大家咪可以做個朋友咯。至於啲的士司機啊，同埋我出面啲所謂男性朋友，計埋有幾多個？我諗都有咁多個啩，係咯。OK 㗎，佢哋個個都對我好好㗎。我已經好坦白同佢講，我唔係你第一個，亦都唔係你最後一個。我第一次同人哋性交嗰次咧，我就絕冇話好似細路仔嗰啲咁驚嘅喎。係啊，我好 enjoy，因為咧即係有人服侍我咯，喺肉體上面啊，我要幫你按摩啦，真係好舒服㗎，好 enjoy 㗎。同埋咧，好似幫你推拿咁喎。咁咧轉頭咧佢幫你做完一輪嘢之後咧，有高潮嗰陣時咧，到你有高，即係我有高潮嗰陣時，我 set 佢咯喎。譬如口交啊，我覺得都冇問題㗎。反而我覺得呢個係我少少嘅興趣啊。係啊，口交我會覺得我會俾到個信心俾對方因為我信啊，因為我俾信心俾佢咧，因為我信得佢過先會幫口交咯。如果唔係我就唔睬你噶啦嘛，係咯。不過我最中意花式就係佢瞓喺度，我坐喺佢上邊，因為咧係真係點對點摩擦咧係好 enjoy 㗎，係啊，好舒服㗎。即係咧，你會覺得佢喺你裏邊咧係嘅感覺係好似喺度玩緊爬山咁咯。係啊，我係覺得我喺度保護緊佢咯。係啊，好有 enjoy 㗎，呢樣嘢係我驚我如果要興奮添喎呢樣嘢。我會覺得如果我唔係知道性嘅咧，我而家會係好古板啊，好橫斑板啊，好固執嘅一個人咯。